一個因為團購費被推上浪尖嘅樓盤，一個因為債務問題俾各資委接手嘅發展商，近排又重新喺市場上活躍啦。4月份嘅數據顯示，呢個樓盤一個月竟然可以賣194套，而且90%以上係我哋香港人買嘅。呢個樓盤喺依家嘅市場環境嚟講，真係好誇張啦！一個月嘅銷量就頂人哋1年嘅銷量㗎啦。究竟係咩樓盤咁把炮呢？厲害！Hello， 各位觀眾朋友，歡迎收睇1號地產頻道啊！我係 Vincent。咁啱先 Vincent 同大家講到嘅樓盤呢，就係我身後嘅呢個屋苑啦，叫做遠洋繁花里嘅。相信呢個樓盤我哋香港街坊並唔陌生㗎啦。依家遠洋繁花里咧，據數據統計啦，依家都有2000戶嘅香港業主咧選擇喺呢邊置業嘅。咁點解上個月嘅銷量又會咁好呢？竟然可以賣到194套喎！究竟係發展商嘅營銷手段太犀利啊，還是真係個樓盤咁吸引呢？咁今日 Vincent 咧都會企喺我哋街坊嘅一個角度啦，幫大家去真實測評翻呢個樓盤嘅一個優缺點嘅。相信我哋呢條片咧，亦都會係全網最真實、最中肯嘅一條噶啦。睇完 Vincent 呢條片咧，你就要知道遠洋繁花里究竟啱唔啱你啦。好嘅，咁我哋事不宜遲，就即時去考察啦。好嘅，觀眾朋友，咁依家就跟住 Vincent 遊下車河先啦。咁遠洋繁花里咧係位於中山市嘅神灣站嘅，呢個片區咧係屬於中山最南部嘅一個站區噶啦。屋苑出發去返珠海人工島咧就係39分鐘左右嘅。點解要揸車帶大家遊車河呢？就想俾大家了解到呢邊最真實嘅一個配套嘅，你自己用對眼去睇好過去聽人哋介紹，係咪？所以咧，我哋一直咧都建議大家先自己去了解，唔好話去聽人哋去介紹，反而咧對大家出嚟買樓啊或者係置業啊自住方面咧係一定係最好嘅。咁呢邊咧，大家睇到係啦，咁就係屬於中山嘅一個阿基山噶啦。環境方面咧，空氣咧相對都 OK 嘅。咁我哋繁花里呢個屋苑咧，都可以話係成個片區入邊啦最大嘅一個屋苑啦。總規劃嘅戶數咧係8000戶嘅。咁據個數據顯示啦，都有2000戶嘅香港業主已經喺呢邊置業噶啦。係啦，咁依家就嚟翻售樓部呢邊啦喎。我睇到，咁前邊呢邊咧，我睇到就係佢個繁花里嘅一個超市啦，新鮮超市，亦都係上個月啱開嘅。啱先通過我哋鏡頭去掃到啦，繁花里呢邊嘅一個街鋪嘅開鋪率大概係有40%左右嘅。簡單嚟講就啲即係我哋嘅茶餐廳啊、便利店啊、超市咧係簡單啲生活需求咧係可以滿足到噶啦。咁往前開咧就已經係嚟到二期早期賣嗰一筆噶啦，就係19年賣嘅嗰陣時係頂峰賣到11000蚊1平方噶啦。包括呢條路咧，其實都係繁花里自己去建嘅，種咗好多樹，環境方面咧係靚嘅。咁再睇翻呢邊，屬於佢一個小區嘅大門口，2期嘅一個車庫入口啦。咁嚟翻呢邊就係佢一個人流嘅入口，人車分流嘅，都做得比較好。係啦，佢繁花里呢邊咧，佢規劃都 OK 嘅，佢有學校就喺前邊噶啦，而且有巴士嘅樞紐站。咁而且有1.5萬嘅平方米嘅商業，話緊19年嗰陣時就話20年話要開嘅，到依家都未開嘅，就喺呢邊啦。大家睇到規劃中嘅配套係靚嘅，但係咧如果真係冇開起身，係咩原因咧？大家都知道，就呢邊嘅入住率嘅問題啦。可想而知，佢入邊嘅銷售話咧係一兩成，咁我自己去睇都係真實嘅1-2成嘅啫。所以咧人流冇做起身嘅話，咁出嚟就可以唔起身噶啦。講緊係俾政府運營嘅。咁呢邊咧就係佢6000平方米嘅一個文化中心啦。係啦，我哋停一停先啦，可以睇到。咁包括呢邊咧就學校啦，學校依家都好多家長接緊啲小朋友放學啦。依家係晏晝4點幾嘅時間啦。好嘅，冇問題。咁我哋再往前開啦，俾大家睇一睇前邊嘅一個真實面貌啦。包括呢邊咧都有一個衛生站啦、服務站，即係簡單嚟講，佢有自己嘅一個診所啦。呢邊咧就係佢個公交樞紐站啦，泊咗好多我哋個綠色嘅一個巴士線啦。係啦，咁喺售樓部門口咧都有巴士可以直接坐出去嘅。
即係去翻我哋晨運嘅鎮中心啦，或者落翻即係中山啊嘅市區啊、珠海嘅一個片區都有嘅。嚟到呢邊就已經係過咗焚花里個境界㗎啦，係啦，就啲即係我哋嘅賣花㗎，種啲綠色嘅植物㗎。咁往前開咧，再俾大家睇一睇，嚟到呢邊就有啲高壓線啦，係啦。呢個咧都係可以話比較真實呈現到俾大家去睇啦。晨運畢竟係個鎮區嚟嘅，咁常住人口得4萬人㗎咋。咁點解話晨運嘅醫療啊或者商業做唔起身？可能好大部分原因咧，就因為商業嘅原因啦。咁包括去到路口嘅位置咧，都有啲即係我哋嘅海產檔。咁個形式係點嘅咧，都可以俾大家去睇一睇先啦。係啦。我哋全程都係一鏡到底，冇轉輯冇加速㗎，俾大家睇到一個最真實嘅一個樣貌還原啦。係啦，不過呢邊咧就係佢村屋嚟嘅。哇，前邊都有啲巴士線啊，大家睇到。係啦，如果因為簡單嚟講，晨運咧或者係中山咧，佢唔似香港咁發達啊。佢冇地鐵嘅運營嘅，所以只有話出行啊，自己開車啊，或者揸呢啲電街車啊，或者坐巴士。係啦，啱先睇到嘅就海產檔啦，就係呢邊噶啦。咁基本上咧，我哋就兜咗一彎噶啦。咁我哋就落車同大家去講翻佢周圍嘅配套啊。所以話出嚟睇樓，大家真係唔好直接殺入去售樓部啊，因為你入到去入邊咧，俾嗰啲音樂一關炸，咁就容易上腦啦。反而咧，揸車帶大家去兜一彎咧，你可以更加真實去了解到呢個樓盤嘅配套係咪成熟㗎？街鋪有冇開啊？咁除此之外咧，大家都唔好急住去入到售樓部嘅原因咧，係要先了解呢個屋苑周圍嘅配套。首先，自住嚟講最重要嘅一點咧，就係佢醫療配套啦。咁經過 Vincent 嘅實測咧，佢焚花里呢邊咧，佢係有個社區醫院嘅。咁簡單嚟講，簡單嘅頭暈身㷫啦，佢自己可以解決到嘅。咁除此之外，晨灣咧都有個晨灣醫院咧，就普通嘅醫院嚟嘅。咁呢邊揸車出去咧就13分鐘左右嘅。咁如果佢要去翻大型嘅醫院咧，第一個啦就去翻三鄉嘅。三鄉有個醫院咧就叫做三鄉醫院嘅，揸車嘅時間咧就13分鐘左右嘅。咁另外一個就係廣州中醫藥大學第一附屬醫院中山醫院，聽個名咧幾高卡士喎，由廣州醫院啦，係嘛？咁其實咧就係三鄉醫院嘅新醫院嚟嘅。呢兩個醫院咧都係2甲級嘅醫院，去翻呢個醫院咧都係需要16分鐘嘅時間。咁仲未開業過喎，講緊係今年嘅年底咧會正式投入對外使用㗎啦。咁呢個咧就係佢醫療方面啦。咁第二個咧就生活方面。啱先通過 Vincent 嘅揸車帶路啦，其實呢邊咧最基本上嘅就係我哋嘅士多店啊、茶餐廳啊，咁冇生活超市。咁生活超市咧都係上個月先開嘅，叫做焚花里超市嘅。咁基本上嘅日常生活用品，我哋嘅一啲乾貨啊、調料品啊，我哋啲海產品、肉類啊係可以滿足到嘅。咁如果要去翻大型嘅超市咧，咁就可以首先去翻晨灣嘅鎮中心啦。第一個咧就係1+1超市嘅，咁揸車過去嘅時間咧係8分鐘嘅。咁除此之外，你都可以去翻街市嘅，叫做晨灣中心市場，大家都可以 search 嘅時間，就揸車過去咧就係9分鐘嘅。入邊嘅海產類啊，同埋我哋嘅海鮮類咧就比較豐富噶。除此之外，你都可以喺愛沙工業大道，就啱先我哋揸車嗰個路口咧都有啲海產品可以買到噶啦。咁睇完醫療、生活、商業，咁最重要嘅咧就係交通方面啦，係啦。咁我哋嚟翻呢邊啦，俾大家睇一睇，焚花里咧係呢個片區入邊咧唯一一個有香港直通巴士翻到香港噶啦。咁我哋乘車點就喺呢邊嘅，就係咁可以掃碼，即係訂車飛噶啦。佢基本上咧1日2個班次，係啦。咁朝頭早同埋晏晝啦，咁去翻我哋香港太子啦。去翻荃灣啦，咁個票價咧都一樣嘅，都係150蚊嘅。咁除此之外，大家關注咧呢邊有冇巴士咧都有嘅。大家轉過嚟先，係啦。啱先話到我哋即係焚花里係一個公交樞紐站啊嘛，你睇到。咁我哋可以去翻邊度咧？可以去翻我哋嘅一個晨灣山市場啦，就啱先講到嘅晨灣市場啦。咁如果坐巴士出去咧，大概都係10幾分鐘，就係我哋700個站左右嘅。咁就睇翻自己嘅一個出行需求咧，又或者真係嘅
嚟翻呢邊生活啦，因為個溝通方面咧，如果自己有揸車嘅情況之下咧，始終係會方便啲嘅。因為神灣呢個位置去翻我哋珠海口岸咧，大概需要39分鐘。咁如果去翻我哋香港太子嘅時間咧，就105分鐘嘅。就睇翻你喺香港住邊一區咧，就大家可以評測個時間翻嚟呢邊嘅通勤嘅時間同埋嗰個通勤成本啦。係啦，咁講咗咁多，我哋依家就去翻我哋嘅小區入邊咧，俾大家睇一睇入邊嘅設計啦。好嘅，觀眾朋友，咁依家 Vincent 就入翻我哋繁花里嘅屋苑入邊啦，俾大家睇一睇我哋入邊嘅一個園林嘅一個設置啦。落完雨嘅狀態，依家個空氣咧聞起身都有啲綠茸茸嘅味道喎，有啲草嘅味道啊。係啦，咁繁花里佢講緊嘅綠化率咧係38%嘅。係啦，都做得幾靚仔下嘅，東南亞設計嘅風格，錯落有致。咁講翻我哋自住嚟講咧，首先第一個比較關注咧就係佢嘅物業管理啦。繁花里咧，佢係用翻自己嘅物業公司叫遠容一家嘅，亦都係香港上市公司嚟㗎。咁遠容一家咧係屬於國家一級資質嘅，物業管理完全冇問題嘅。而且我之前買嘅業主咧買咗佢2期嗰邊嘅咧，佢哋話住起身都幾舒服嘅，因為物業啊同埋各方面咧都做得幾好。咁除此之外咧就住屋問題。咁住屋問題咧，大家啱先都可以通過 Vincent 嘅鏡頭睇到啦，入到嚟咧係需要去報備嘅。我哋係由大門口咧開始咧就已經係有安保系統，有保安24小時把控㗎啦。咁除此之外，我哋講到小區嘅一個泳池方面咧，就喺呢邊嘅。咁可以睇到佢就係室外泳池嘅。咁好多朋友仔咧比較關注就係屋苑自己樓下咧有冇泳池啦。咁呢邊就有泳池嘅。而我哋最受嘅55棟咧就喺最前邊嘅，大家睇到，所有咧都比較近我哋依家3期泳池嘅位置嘅。同樣，我哋都可以睇翻55棟嘅一個工程進度啦。因為佢依家講緊嘅係今年嘅年底收樓啊嘛，你可以睇到依家55棟嘅所有嘅棚架拆細㗎啦，外立面都已經整好晒，依家係整緊內籠裝修嘅一個進度嘅。咁換言之啦，咁呢啲咧就比較穩陣啲啦。咁我哋依家事不宜遲，直接上去我哋實體樓俾大家睇一睇我哋嘅實體用品間啦。好嘅，觀眾朋友，咁 Vincent 依家就上到繁花里嘅實體用品間啦。咁55棟咧賣緊係2梯5伙嘅設計，咁先帶大家睇另一單位107方做3房2廳2衛嘅。好嘅，觀眾朋友，咁跟住 Vincent 嘅鏡頭行啦。呢個單位就係107方，咁換成香港嘅尺數咧就係1151尺嘅3房2廳2衛嘅單位。雙露台嘅南北對流都幾靚仔下嘅，單價圍落嚟嘅話就係8000蚊一平㗎啦，大精裝修出售，總價就係71萬左右嘅。咁依家大陸買樓俾15% 嘅首期就11萬左右嘅，貸款60萬，貸款嘅利率就係3厘嘅，咁都可以做翻4大孔㗎。咁呢個單位月供嘅話，最長可以供30年，咁每個月嘅月供就係2500蚊左右嘅。咁而且依家發展商佢最新嘅優惠政策咧，就係買樓送1萬蚊嘅一個購物卡，就係我哋門口嗰個繁花里超市可以去消費㗎啦。咁而且再加1萬蚊咧，就可以送埋個產權車位俾你嘅。咁換言之，就你可以喺55棟嘅樓下，你可以揀翻近你屋苑嘅單位嘅任何車位啦。咁依家就嚟翻我哋主人房嘅一個位置，主人房嘅飄窗都 book 埋㗎啦，而且呢個 view 望出去都幾正下嘅。而且我哋嘅主人房咧都係大套間㗎。好嘅，觀眾朋友，咁我哋呢個107方3房2廳2衛嘅戶型就睇完啦。喺55棟咧就係另一單位嘅。咁總體嚟講，同大家講翻呢邊嘅一個缺點先啦。係啦，今日啱好落雨，大家睇到我哋呢個生活露台咧望出去咧就係我哋一個西南朝向偏南少少嘅。大家睇到落完雨嘅狀態咧係有少少撇雨㗎，而且佢呢個露台咧係會俾我哋前邊嘅單位遮到，所以咧都係如果考慮呢個單位朋友仔呢個因素都要考慮埋入去。咁另外咧，我哋睇翻我哋呢個東北嘅朝向，係啦，東北朝向咧，依家我哋山寨咧係25樓嘅狀態嘅，係啦，咁望翻個 view 咧其實都幾正下嘅，望翻別墅景
同埋我哋嘅泳池景嘅，咁山景都可以望到。咁而且大家都可以睇埋焚花里最新嘅進度啦。我哋4期依家都有2棟樓已經起緊㗎啦。相對嚟講，咁如果跟我哋1號地產嘅同時咧，我哋就會幫大家去分析埋呢個屋單位嘅所有嘅優缺點啦。如果大家都想了解107方呢個戶型嘅朋友仔咧，都可以聯繫翻我哋嘅。咁我哋依家行翻去下一個單位先啦。好嘅，觀眾朋友，咁依家就嚟翻02單位89方做3房2廳2衛嘅一個單位嘅。同樣我哋05都係89方嘅。咁依家就跟住 Vincent 嘅鏡頭行啦。89方嘅戶型就做3房2廳1衛嘅設計嘅，換成香港嘅尺數咧就係957尺。同樣單價圍落嚟嘅話係8000蚊一平嘅，帶埋精裝修。咁總價嘅話就係71萬左右嘅。同樣喺第6米樓都係俾15% 嘅首期，呢個單位圍落嚟嘅首期咧就係11萬嘅，貸款60萬。依家最低嘅貸款利率咧就係3厘嘅，可以做翻4大行。月供嘅話係2500萬嘅，咁最長可以供30年噶啦。而且依家購買焚花里單位嘅朋友仔個數都比較方便噶啦，因為佢支持我哋港幣購房。而且做翻銀行結匯嘅，但係咧佢就僅限制於交通銀行嘅。咁我哋依家鏡頭前睇到嘅呢個單位咧，就已經嚟到我哋長輩房嘅一個位置啦。望出去嘅 view 都幾正下嘅。咁如果大家係想望翻個 view 正啲嘅話，就一定要買14樓以上噶啦。咁依家係落完雨嘅狀態，大家睇到依家喺25樓嘅狀態，望到個西江都好正噶。好嘅，觀眾朋友，咁我哋02單位89方3房2廳1衛嘅戶型就睇完㗎啦喎。咁如果係跟翻我哋1號地產嘅同事咧，我哋就會同大家去分析埋嘅。呢啲話係內場銷售唔會同大家講嘅，因為佢現場報出嚟呢邊嘅實用率咧係可以達到90%。咁實質上邊測試過咗之後咧，只有80%㗎咋。你諗下，市面上89方嘅人哋可以做3房2廳2衛，而焚花里呢邊先做3房2廳1衛嘅做戶。一個洗手間嘅咋，而且再望翻個露台。我平時出嚟睇樓咧，我就比較中意落雨天，就可以睇到依家落完雨嘅狀態咧，光線啱唔啱啊？同埋露台會唔會撇雨啊？大家睇到露台係有少少撇雨㗎。咁呢啲咧係你哋喺 YouTube 上邊睇唔到嘅。不過咧，勝在就真係呢個 view 夠正。好嘅，咁我哋依家就去翻我哋嗰個03單位，去睇翻我哋100方嘅戶型先。好嘅，觀眾朋友，咁 Vincent 依家就嚟翻我哋04單位，帶大家睇一睇我哋100方做3房2廳2衛嘅戶型先。咁我哋依家鏡頭前咧就睇到係98方做3房2廳2衛嘅戶型啦，換成香港嘅尺數咧就係1054尺嘅。咁單價圍落嚟嘅話係8000蚊一平方嘅，同樣都係送埋精裝修㗎。咁總價圍落嚟嘅話係78萬嘅，呢個 view 望出去都好正噶，同樣都係西南嘅朝向嘅。咁依家喺第6米樓，同樣都係俾15% 嘅首期，12萬就可以上到車啦。呢個單位貸款66萬，依家貸款利率同樣都係3厘嘅，可以做翻4大行。月供嘅話咧就係2700蚊，最長係供30年噶啦。咁就視乎睇自己供款嘅年限，你可以供嘅年限緊得少啲，供20年又得，10年都得。咁供嘅一個供款咧就每個月就會多啲啦，就睇翻自己嘅一個還款壓力啦。咁同樣嘅呢個單位咧，依家都送你1萬蚊嘅購物卡，再加1萬咧都送你產權車位嘅。係啦，咁就睇翻自己平時有冇港車北上，有冇揸車嘅一個需求啦。依家就嚟翻主人房啦，呢個 view 望出去都好正㗎。好嘅，觀眾朋友，咁我哋依家就睇完呢個98方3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啦喎。喺55棟嚟講咧，就係04單位嘅，亦都係目前55棟佢有賣緊嘅一個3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嚟講，係面積第2大嘅。咁如果睇翻呢個戶型嘅話，大家就要記得啦，係啦，佢同樣個朝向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西南朝向嘅。個 view 的而且確係好正，前邊就我哋嘅魚塘同埋村屋冇遮擋噶啦。但係咧落雨嘅情況之下，都會有少少撇雨嘅。
不過就好在咧，比我哋啱先嗰個89方嗰個單位會好啲，嗰個02或者係05，咁就睇翻自己嘅一個選擇啦。咁呢個如果介意嘅朋友咧，就建議後期去方艙都會考慮埋呢個因素。好嘅，咁我哋依家就揾翻個位同大家去做翻個總結啦。好嘅，觀眾朋友，咁依家就坐低同大家做翻個總結啦。咁先講翻我哋繁花里呢邊嘅一個優點先啦。最大嘅優點咧 ，Vincent 係覺得呢邊咧就係空氣好、景色靚、比較僻靜，而且繁花里喺神灣站嚟講係規劃最大嘅一個屋苑，而且佢規劃上邊嘅配套咧都比較成熟嘅。大家聽清楚啊，係規劃上嘅配套，有商業啦，有學校啦。有巴士總站啦，有我哋嘅一個超市啦。咁目前嚟講咧，我哋嘅一個商業咧係好多係未兌現嘅，咁所以呢邊咧大家可以打個問號先。咁價錢方面咧，依家賣緊嘅單價咧係8000蚊1平方嘅，可以話喺成個片區嚟講咧都算中規中矩嘅，唔算高又唔算低。而且呢邊咧，如果係買翻啲尾貨嘅話，仲可以做翻低首期，2萬蚊或者到5萬蚊嘅首期咧係可以上到車嘅。發展商係幫你做翻高評嘅。咁依家佢賣緊嘅55棟咧係要俾正常首期嘅，係啦，咁就係15%啦，大概首期咧都係講緊係10零萬嘅啫。對於好多我哋香港街坊嚟講，完全係可以即係上車嘅銀碼咧係比較低嘅。咁月供嘅話都係3000幾蚊。咁換言之咧，就呢啲盤咧就比較容易上車啲。呢個咧就係繁花里嘅一個優點啦。咁講翻缺點方面啦，繁花里呢個盤咧都比較明顯嘅。啱先講到佢嘅優點咧，都係成為佢嘅缺點之一嘅。大家都知道，成個神灣站嘅居住人口咧先4萬人左右嘅啫。咁人口不足都造成佢個配套跟唔上。咁第一個啦，就醫療配套方面咧，神灣咧係冇一個比較似樣嘅醫院嘅，你係需要去翻三鄉或者去珠海嗰邊咧揸車大概20到35分鐘左右嘅時間去享受翻嘅。咁第二個啦，就商業方面，咁繁花里呢個屋苑咧，佢自己1.5萬平方米嘅商業咧，講緊係20年就要交俾政府去運營，到依家過咗差唔多5年嘅時間咧，都未正式運營。可想而知係因為個人口數量跟唔上咧，就商業跟唔上啦。咁而且神灣嘅站中心嘅商業咧，都冇比較似樣嘅商業嘅，你同樣都係去翻珠海嘅華發商都啊，或者三武會員店嗰邊去享受啊，又或者落翻去三鄉嘅一個信昌購物廣場啊，或者係大潤發咧去行街啊，去食飯睇戲啊，呢邊咧就需要揸車出去噶啦。咁除此之外啦，就講翻繁花里而家賣緊嘅55棟嘅，咁55棟嘅單價圍落嚟嘅話咧係8000蚊1平方，但係咧實用率方面咧，內場銷售同你講嘅係咧係90%嘅，咁通過我哋自己去自測啦，就得80%左右嘅啫。咁實際上大家可以睇嘅，咁89方嗰個單位啦，佢先至係做3房2廳1衛就喎。咁市面上依家好多新型嘅住宅或者係新規佈建嘅住宅咧，89方已經係可以做到2個洗手間㗎啦。所以對於大家如果對戶型有極致追求嘅朋友仔咧，呢一個因素咧都要考慮埋入去。同樣嘅，如果大家係想以投資嘅角度咧去入手翻我哋繁花里咧，我就建議大家可以過主啦，就千祈唔好用呢個角度去入手。自住方面咧，如果大家係中意翻啲比較僻靜啊，或者環境靚啊，唔需要配套太成熟嘅朋友仔咧，就完全可以考慮翻嘅。咁以上咧就係我哋1號地產對繁花里最真實嘅一個測評啦。咁如果大家睇完 Vincent 嘅介紹咧，都覺得呢個樓盤都係比較啱自己嘅，都可以聯繫翻我哋右上方嘅電話 ，Vincent 可以發更詳細嘅資料包俾大家去參考嘅。同樣嘅，如果大家通過我哋平台去購買中山或者珠海任何一個單位咧，我哋公司咧係有一個業主回贈嘅大禮包嘅。咁第一個啦，我哋會贈送大家一個價值24,999蚊嘅家電12件套嘅，係以我哋公司嘅名義贈送俾大家噶。咁另外咧，我哋公司仲會贈送大家一個3年嘅物業管理費嘅。咁都多謝大家一直支持翻我哋啦。咁如果大家有時間想翻嚟呢邊實地考察嘅，都可以聯繫翻我哋可以約專車幫大家過嚟實地考察嘅。同樣嘅，如果你哋喺置業嘅道上或者係有咩緊戶型或者咩問題啦，都可以聯繫翻我哋可以俾到大家一個更專業、更中肯嘅意見嘅。咁本集嘅視頻就分享到呢邊啦，咁我哋就下期再見，拜拜。